今日歡迎大家嚟到菲菲姐姐同埋 Kitty 妹嘅日常頻道。咁樣大家睇到我哋今日就係賣廣東點心。咁菲菲姐姐早晨啊！早晨，我哋又飲早茶啦。喜甜妹妹啊，今日我哋叫咗啲咩食啊？點解我哋揀呢間酒樓咧？就係因為咧呢間酒樓咧係特別推介呢個白點心，所以我哋同菲菲姐姐咧就過嚟試一試。咁我哋今日揀咗5個點心，都係講比較日常啊，一盅2件嘅選擇。咁有蘿蔔糕啦，有牛肉腸粉啦，有一個蒸飯。加埋咧就係我哋媽咪中意食嘅呢個咩上湯粥，咁另外就係鹹水角。咁菲菲姐姐，我哋唔好遲啦，因為點心凍咗就唔好食啦，係要趁熱嘅。咁我哋一邊食一邊同大家講解啦。首先，菲菲姐姐想食乜嘢啊？哇！我已經咧急不及待試咗我個蘿蔔糕啦。冇錯，唔怪之少咗一件啦。原來就係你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度啦。OK，其實我哋嚟過第一次係叫個點心啱啱飽嘅，因為今日咧就想食飽啲，所以就叫多咗一個。我哋又今日睇下點樣啦。之前我哋已經試過㗎啦，咁效果同埋味道都係滿意嘅。咁點解我哋今日咧先至咁攞出嚟，再拍一拍就俾大家唔係推介嘅，大家知道，大家分享下啦，分享下啦嚇。事不宜遲，試下嘢先。好。嗱，我未用過㗎。唔該。佢個腸粉好似冇乜揀喎，好似淨係得牛肉腸嘅係嘛？呢個係早點特價。如果你我唔知應該如果俾多啲錢就可以揀埋呢個蝦腸啊嗰啲咯。但係如果係綠色紙呢個咧特價啲嘅咧，就係有叉燒腸同埋牛肉腸。咁上次我哋都係試牛肉腸嘅，我覺得幾好，我就再叫多一次牛肉腸。菲菲姐姐有冇聽聞咧？腸粉咧點樣先至為之好食咧？同埋有水準咧？我覺得你應該有啲心得嘅，可以講下。個水食緊嘢啊！慢慢講。其實我仲記得我哋細個一大排檔咧，嗰啲叫做拉布腸粉啊，依家先有個名啫。細個我就唔記得個名係咪叫拉布啦。真係睇住佢咧，有塊布，然後倒啲米水，然之後咧就揼啲嗰陣時其實係揼蝦米啊葱㗎咋，即係食齋腸或者食蝦米腸㗎咋。我細個嘅時候。跟住就梗係離唔開我哋嘅甜醬芝麻醬麻醬啦，咁哇真係好味道。咁後期我記得印象中咧喺一段日子之後啦，我都唔記得幾多。咁跟住啲人咧就開始有啲米漿開定咗，嚟到做腸粉。我好深刻印象咧，就係因為我哋細個一路食，同埋都係我哋基本差唔多日日都食嘅白粥腸粉，或者係牛肉粥或者契仔粥啦。咁咧送嗰啲蝦腸啊咩腸咧咁啊後期都有呢個牛肉腸諸如此類嘅。突然間開始咧有人工做嗰啲即係預製咗啲漿之後咧，我第一個反應就已經個口感好差啦。點解啊？有乜分別啊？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嗰次開定嗰啲漿啊，即係唔係大排檔我哋食開嗰啲自己即係即日整即嗰啲漿咧，咁樣咧係好滑，真係好絲滑嘅，真係有嗰個效果嘅，真係好靚㗎。咁後尾佢預製嗰啲咧，哇又粗又厚，喺酒樓啊嘛，因為我哋都有去飲茶。咁後尾喺酒樓，我諗佢酒樓嗰啲就啲漿嘅預製啦，咁啊好厚好滑，好厚好粗。好鞋口嘅，呢個係我一個好極大嘅一個感覺，好分別好大。咁之後就覺得，因為亦都差唔多嗰啲年份咧，大排檔就開始政府就開始唔再續牌，唔再發牌咁樣啦。咁
咁啊一間一間咁執啦啲大排檔。我仲記得我最後食嗰間喺大皇宮街喺灣仔嘅，好唔捨得㗎。大皇宮喺灣仔啊！灣仔邊個位置啊？點解我冇聽聞過嘅？係咪大皇東街？我應該冇記錯，咪灣仔修頓球場對入嗰啲橫街咯。咁我以前喺喜帖街啊嗰係啦，隔嗰幾條咁上下啦。咁我以前喺嗰區住啦，咁就成日走落去食腸粉。聽到佢大排檔一路要取消，咁啊又唔捨得㗎。我仲好記得嗰陣時，仲一放假咧，即係日頭翻工趕唔到去去食粥啦。一放假咧就會特登揸架車落去㗎啦。咁咧就擺喺路邊，咁跟住特登走去食嗰個白粥油炸鬼，有陣時係艇仔粥油炸鬼，所以我係好深刻㗎，食艇仔粥啊、牛肉粥嗰啲印象。咁啊，姐你透露咗你嘅年齡啊！你睇到大排檔幾時？年齡秘密。呢個年齡唔緊要㗎，我可以話跟阿家姐去啊，跟阿媽去嘅啫嘛。係啊，跟阿婆去啊。咁啊，咁嗰陣時都百幾年啦，講緊。百幾年。咁樣咧就。之後就真係好難揾到好滑嘅，好有我當年童年嘅回憶啦，揾唔到啦。咁但係依家咧啲人啊，好似考究咗喎。我今日食呢碟腸粉咧，我睇到佢薄皮喎，薄皮咧就真係追得到當年嗰個感覺喎。雖然都唔夠薄，但係即係都好薄皮㗎啦，已經好好㗎啦。同埋好滑喎，想你食多半條啦。我諗依家啲人都明白腸粉對腸粉有個要求啦，知道咩叫做滑啦，我咩香滑咩拉布啊，我都唔識講添。咁跟住我正話食咗個蘿蔔糕啦，跟住你睇下我而家 encore 啦，我要成嚿你啦。哎呀，咁你就知道呢個蘿蔔糕都好食，但係同我之前食過啲咧，嗰啲入面比較多鹹嘅。係啊。呢個蘿蔔糕係比較實啲。咁正話我隔嗰陣時，你見到佢嘭聲跌啦，其實佢唔夠散口啲嘅。呢個係其實都好食㗎，個味道都好食㗎。嚇，正常蘿蔔糕咧有少少硬度，係咩？呢個都好食㗎，因為入面係料嚟㗎嘛。但係呢個入面唔係蘿蔔糕溝啲咩粉嘅咩？我唔識煮嘢食喎。哎呀，唔好意思，遮住你個頭，變咗你個頭係蘿蔔糕。我記得好似係粘米粉啊！如果我冇記錯，蘿蔔糕係粘米粉。我再翻查下嗰個叫做咩？嗰個食譜，跟住先至再同大家講。因為每年咧個年底啦，我會幫手我媽咪咧做馬蹄糕嘅，同埋蘿蔔糕。但係近幾年咧，蘿蔔糕因為太花時間啦，咁同埋準備嘅材料啊，同埋要切啲即係或者刨啊或者切蘿蔔咧，我哋即係我媽咪嘅手而家唔係好得啊嘛，即係佢嘅手，咁變咗我哋就冇做呢個蘿蔔糕啦，反而咧就做咗馬蹄糕。咁每年咧我就做馬蹄糕幫佢做，咁就跟住送俾人。咁馬蹄嗰個做法咧就比較簡單，材料亦都比較簡單。咁或者我哋下一條片先至講過年嘅糕點啦，因為都好值得講㗎嚇，因為都係啲廣東嘅新年嘅傳統。咁你嗰個腸粉已經講咁耐啦，咁唔使講啦，使乜講埋個鹹水角？鹹水角真係唔係間間酒樓整喎，試下先。試一試先，一間啦。唔好意思啊，阿拉菲姐姐，總之喺你個頭嗰度咧，遮住你，唔使啦，你唔好喐，我遮晒你。啱啱好。嗱，呢個鹹水角，睇落去個色澤咧，同埋佢嗰個油韌度咧，好似都有嚇，試下先。咁你食啊花市係咩？邊一日開始啊？花市係咯，我哋揾日去行下花市，同大家預報告下入面有咩好玩，揾啲資料。唔錯喎，佢呢個好軟熟喎，呢個炸得，同埋有黏度喎，真係。你話鹹水角唔係間間做定係做得好？咁呢個唔係間間做，亦都唔係間間做得好。咁如果呢個咧，我帶好多童年回憶咯，飲茶就真嘅呢個，因為酒樓嘅變化都好大，有興旺過，有衰落過，有興旺翻，有衰落過咁多年。咁
即係經濟嘅影響啦，上上落落啦。咁跟住依家咧就喺呢度，居然食到唔錯喎！我唔識講點樣叫做最靚，我淨係記得童年回憶同依家比較，咁已經夠啦。覺得幾好食啊！我覺得食物佢應該新鮮炸喎。我覺得食物咧點講咧係一啲好美麗嘅回憶嚟㗎。例如由細到大啊，或者過時過節啊，我哋傳統係會做啲咩嘅嘢咧？而家已經越嚟越簡約咗啦。我講翻一個少少嘅分享，就係我哋細個嗰陣時候咧，每一年我媽咪爹哋咧就會喺新年前咧就會買一套新衫，加埋一套新嘅睡衣，年年都係咁嘅，好有儀式感嘅。咁變咗咧，我哋童年都係圍繞住呢啲咯，譬如話係呢個我哋留翻過年講。OK，炸油角啊嗰啲好，我留翻。呢個一定要啊！炸油角啊，換新睡衣嗰啲一定要講啊，好有興趣啊！係啊，咁點解最近咧，我就諗翻呢樣嘢，咁我同我媽咪講，我話好耐都冇收到你送俾我嘅睡衣啦，我話好有回憶啊，你可唔可以今年送一套新嘅睡衣啊？跟住佢一口拒絕我唔明點解佢拒絕我。即係可能佢覺得而家所有嘅嘢都豐富咗啦，點解你仲要為一套睡衣而糾結咧？咁樣其實我就唔係話有啲咩情意結，但係我覺得有啲回憶咧，我想重溫翻啊，因為呢啲好美好嘅真係，因為我哋由年頭等到年尾先有一套新衫，加上一套新睡衣，我相信好多聽眾啊係細個嗰陣時候係由年頭到年尾都好多呢啲嘢。但係因為我哋嗰個年代咧，生活嘅資源啊比較貧乏啲，咁亦都係一個過年比較重啊，即係比較重視嘅節日，一個做冬啦，一個過年啦，所以過年就有呢啲嘢咯。係啊，我哋繼續講埋我哋今日飲茶先，係。鹹水角 OK 喎，真係鹹水角同埋腐皮卷咧，都係我爸爸嘅至愛嚟嘅。好，我哋又試呢個腐皮卷好唔好？好啊。望一望先。哇！呢個係濃湯嚟喎，真係唔係普通嗰啲水滴滴嗰啲喎。我又試下個餡先嚇，依家試一試。咩？個腐皮好香。係啊。使唔使再影下個腐皮卷？好。因為我覺得成日影住我食嘢咧，嚼聲唔係幾好。有啊。一個腐皮卷，個腐皮好香啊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咧，我哋可以放開拍攝，因為一陣間可以剪㗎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唔好話剪嘅呢個係啊，錯㗎呢個。我平時如果室內嘅咧，我2部機至3部機嘅。咁變咗我食嘢咧就可以放開啦，就唔使驚你嗰啲全部幫我 cut 曬。cut 嘅全部。係咯，我哋又可以互動講。梗係唔會10幾20分鐘過曬出嚟咧，悶死人啊！3分鐘就收㗎啦啲人。依家呢啲係一年氣落嘅，錄就一年氣落嘅，就 cut 好多內容嘅。咁啊，頭先影啲相嘅補貼嘅咁樣咯。呢個腐皮卷講完啦，我哋講腐皮卷仲有冇嘢要補充啊？因為我都覺得佢做得好嘅，因為呢個係濃湯腐皮，好香啊，好香啊！仲有咧，講俾大家聽，呢個咧魚湯腐皮卷咧，唔係呢張喎，仲有張收咗啦，唔記得咗幾多錢添。呢度冇寫啊？唔係，我想揾你影下。揾個 shot 係介紹，唔該，攞曬過嚟啊！我影下。好啊。正話唔記得咗。哦，即係佢茶點早點先有嘅嗰張嘢。係啊，收曬啦。我仲想，我想錄一錄講話。唔緊要。Kitty 妹咧，呢個唔係武器，呢個係我第一次咧就已經將佢影低咗，所以我就知道佢嘅價錢。我話先啊，
哎呀，咁啱遮住咗啊，激死我啦！咁巧，你話咧事情係咪咁樣啊？即係咧呢個鳳爪排骨飯咧要介紹下先，好係8個8。呢個正話食完嗰個蘿蔔糕就係14個8，咩喺呢度個吉碟，係啦。跟住呢個咧就係18個8。想份咧？睇唔到啊，遮住咗睇唔到啊，好睇唔到啊，下次分解。下次菲菲姐姐，我哋試8個8先。好啊， 8個8係乜嘢咧？就係呢個蒸飯啊！咁我細個時候咧，父母就將啲餸咧先夾咗落呢個碗嘅，跟住咧就攞個匙羹咧將個今日菲菲姐姐唔中意咁多豉油啦，咁我哋平時就係起碼都2-3個圈嘅豉油。哦，原來你哋食好多豉油㗎？係啊，2-3個圈咯，但係唔緊要。唔緊要㗎。咁下一次叫佢落翻多啲，我就叫佢落埋一邊咁咪得咯。唔好，因為上次你教過我話唔好咁多豉油咧，我仲食到佢嗰個蒸原味啊嘛，蒸飯原味啊嘛。冇錯啦，因為嗰啲肉汁咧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係啊，肉汁咧係滲晒喺呢度嘅。係啊，真㗎。但係我哋平時我哋自己個習慣就係已經變咗攞豉油啦，基本上就冇咗嗰個肉汁嘅鮮味。咁我 buy 呢個嘅。等一陣，等一陣。歡迎大家嘅觀看，麻煩點擊下低嘅小鈴鐺訂閱我哋。另外唔好唔記得個 like 喎，因為有你哋嘅支持同埋鼓勵，會令到我哋喺製作短片上高咧更加努力。今次係咁先啦，拜拜。